大家好啊！今日我哋牛醫生與狗護士嘅錄音時間又翻嚟啦。今日咧阿筍哥坐翻喺度，咁咧有樣嘢我想講啊。咁我啊患緊咗豬流感，今日確診。我屌你老味！今日咧我哋喺豬流感嘅陰影之下就錄音，把聲都好撚。你睇我幾撚用啊？豬流感都嚟啊！我食撚咗特敏福㗎啦。喂，有冇事咧？食咗特敏福就冇事。好老實講嗱，今次豬流感咧同上次流感有咩唔同咧？哇！我屌佢老味，發燒唔退嗰個嘢慘。係啊，即係微燒唔退嗰個嘢金定啊！真係。即係佢唔係發得高喎，屌你老味！佢第一兩日就好高啊，咁之後就我最高我去到38.5咯。咦？都好高啦，咁即係38唔退咯，38啊3837點幾唔退咯。不過都唔係叫微燒啊，呢度都叫高燒啊。叫吹燒啊！屌你，總之唔退咯，嗰下嘢。你有冇揾人屌你屎忽吸咗啲熱力走？嗱，我哋今日講一集大迷信。對燒神棍，幫我放個屁先，屌你老母，陣間臭撚死你啊！好撚複雜喎，屌快放！咪等啦，最多。喂，真係好撚實。嗱，我話俾大家聽，呢個禮拜定上個禮拜兩單嘢，好似上個禮拜。咁咧兩單嘢，我諗大家都即係有睇報紙都知啊。咁咧話説有一個第一單咧就係阿僆模咧就俾個貨車佬咧就係咩鬼挨屌。咁咧第二個咧就係有一個咩讀嗰個咩專上學院嗰條女就又係俾人挨屌。哇！我真係覺得即係香港嗰啲專上教育咧都唔知為即係都唔知。唔係嗱，你聽我講筍哥。村上春樹出一本新書，嗰本新書叫 IQ 89，我懷疑嗰啲能有個 IQ 真係得89嘅。我屌佢老母係咪弱智啊？咁撚樣讀得專上學院，我屌佢老母！即係佢最戇鳩一樣嘢就係信咩咧？嗱，你而家屋企有鬼，咁咧你有啲邪嘢，咁佢仲要信個女校工喎，屌佢老味！個女校工就帶佢去，喂，我識個麻甩佬楊巨吸引法，佢擺條撚落你個閪度，咁就去吸走啲嘢。我屌佢老母！我試下同中華同人講，我諗俾人扯撚包春袋好似。係，即係咧，我覺得點解我就係喺度諗咧，點解呢啲嘢咧去到而家呢個2009年啊，仲有人相信？即係係唔講我哋講冇人信。即係咪其實我哋應該即係幫使唔使戴翻口罩？唔使啦，我跟啲口水噴到。有中都中咗啦，頭先都。咁啊屌一齊食飯通常都瀨咗嘢。咁啊我有啲想咳而家。係咩？喂，如果你惹一豬流感，你記得翻嘢你好細喎。點啊？我都係咁諗。即係咧，你去諗下咧，嗱，譬如話如果你要講呢個大話嘅時候咧。你係唔係我都係戴翻口罩先，你繼續講，我費事口水噴撚到。係咩？我哋等一等啊，狗護士大哥。唔係我真係戴翻口罩先，陣間口水噴撚到你啊！屌你，好撚大鑊㗎嘛！係嘛？你知啊？屌你老味，我撚住噴撚到應，屌你老味，炒撚個打機撚啦！屌。係咩？我就而家諗住中招。唔係啊！我諗住咧中招咧，諗住翻去野鳩啲同事啊，開頭諗住，哇！我屌佢老母，翻去野鳩啲同事，我話俾大家聽，野撚咗豬流感，連行都行唔撚到。係咪大話？哇！好撚攰啊！屌，都唔係講笑啊！真係攰撚到散撚晒。但係咧嗱，你咁樣諗啊，即係而家呢個年代啊，係你如果你諗到一條咁嘅屎橋，係唔係你都唔敢同人講啦？你唔敢屎橋嚟，即係你係唔敢同人講啊？即係咧，你幾乎係覺得係肯定係一定係坐緊監啦，拉緊啦。你聽我講，除咗你呢啲你唔好諗啦，筍哥，你會諗一樣嘢，我講出嚟會唔會俾人笑我弱智啊？即係等於你同我講啫。喂，嗱，筍哥，你想考試合格咧，嗱，你而家咧就揾隻雞乸翻嚟，就喺個屎忽窿度插入去，咁之後咧射兩隻精，咁咧包你啲考試100分。我屌你咁同樣諗住前細個睇有套鹹片，有咩好笑嘅？四仔嚟嘅，係講話有個女仔咧就係中意游水，係，但係咧教練咧就話佢游得唔夠快，係，咁咧於是乎咧，即係我講，幫佢冚，但係咧吞啲嘢之後咧多啲蛋白質游快啲，鬼西片嚟嘅，細個睇，後來咧講緊近來咪有單咁嘅新聞嘅，有條友推咗條友仔入去個男，入去男廁話點解方力申游得咁快，因為佢下體大。即係咧，你諗下呢啲咁嘅，其實係一啲。你聽我講，你知唔知佢真入嚟咁久啊？因為個撚樣春代大啊！即係咧，呢啲咧係一啲好舊嘅一啲
騙人嘅橋段，或者其實根本你諗根本有基本常識都唔會信啦。係咯，即係所以嗰個僆仔最尾係報緊警啊嘛。係啊。咁但係嗰個僆妹咧，即係可以俾人哋動咗幾次咧？唔係動佢嗱，專上學院嗰個就第一次啫，第二次。咁至於你話阿僆模咧，動撚咗9次。係咯。嗱，呢真係好啦，戇鳩。你個經理人介紹你喎，你有冇搞撚錯？你會唔會介紹阿筍哥？你會唔會介紹你個僆仔？喂，你條僆話俾你聽，阿筍哥啊，我呢排啲運氣唔好，哇！你啊，不如咁啦，揾狗護士屌屎忽，屌12次。嗱，你又諗翻，即係咧做嗰個人都好撚大膽㗎。係。嗱，呢啲咁嘅橋，你知道好容易爆煲㗎嘛？係。即係嗱，我即係調翻轉，你唔知啫，唔係即係你戇鳩啫，你身邊啲人戇鳩㗎嘛。係。你呢啲嘢求其啊，唔知點解邊個三姑六婆一聽就知道你打嘢啦。係。係啊，咁你隨時就3年零8個月㗎咯喎。乜？但係呢冇乜單嘢坐，應該就告唔入喎，屌！點解咧？嗱，第一僆模嗰啲係自願啦。第二樣嘢佢都係閪屌嘅，閪屌係。唔係喎，而家係咩行騙？呢個告佢行騙同埋呢個不正當性行為。係啊，好似係。係啊，即係呢個所以即係點講咧？其實佢嚴格嚟講都係呃咯，真係。咁啊係。係啊，所以我覺得其實行騙嗰個人都好撚大膽啊！咁啊係。係啊，你咁樣講緊，如果你有正當職業有啲錢，屌你佢揸泥頭車真係有案底仲好揸添啦！你同大哥講，我屌你老母，我坐撚咗12次監！哇係咩話咁啊堅喎！你揸泥頭車適合你啊呢份工。喂，但係咁喎，你其實有機會，即係點講咧？你所謂犯案，好似我今朝去買餸嘅時候，見到個朋友，咁我話咦點解你買餸兩手空空嘅？佢話屌擺喺單車度啊嘛咁樣。跟住然後咧，我話單車擺邊啊？又唔係擺喺條街度咯。跟住然後我話你唔驚俾人攞啊？佢話喂，屌你唔係啊！09年仲信有人撻餸，即係咧佢話我啲菜值幾蚊，你諗下機會成本幾高？其實咧，佢講完我又覺得啱喎。嗱，你諗下你嗰袋餸擺喺度，你聽我講嚇，你聽我講啊！你個老友真係好信任香港嘅治安。我話俾你聽，當年我同寶寶龍住呢個屏山，咁咧攞架單車。咁咧就跟架單車前有個餸籃啦，就踩單車天水圍買餸，我就同寶寶龍講啦，屌你老味，2006年邊有人偷餸㗎？擺喺度入超級市場，我話俾你聽出嚟，嗰啲餸就真係唔見晒，個單車喺翻度。我覺得咁，即係咧。屌你成袋餸俾人清撚咗佢咯！我屌佢老母。咁可能你有啲咩貴嘢，佢就係。貴咩嘢啊？屌你爛菜一樖，屌你老味2個爛橙，屌你老味閪半條嗰啲魷魚死嘅，屌你都攞撚咗啦佢嘅。係，咁咪即係又撲街咯。咁但係我哋咁睇咯，即係你就算俾人偷咗，佢10零20分鐘嗰度。Exactly，即係其實唔係收，你唔係損失好大啫。咁啊係，但係啲人偷餸㗎，屌你！即係你，但係咧你又諗諗，即係嗰個偷嗰人第一就佢係極愚昧啦。即係萬一真係你報警，附近有警察嘅時候，你咪揦嘢咯。咁係啊，所以偷餸。咁所以咧，中間嗰個機會成本太高。係啊，即係你諗下咧，呢個犯人咧，佢喺犯罪嘅時候啊，其實第一佢要相信咧，佢呢條橋係呃到一個正常智力嘅人。你又錯啦，順哥。呢個世界咧好多嘢都好撚得意啊！通常咧嗰啲汪洋大盜咧都唔會衰嘅，即係你嗰啲即係譬如倫敦金嗰啲屌你好耐先衰，你打劫屌葉繼歡好耐先衰，衰邊啲咧？偷雞摸鼠，林子祥去偷底褲，嗰個叫乜鬼嘢？榮乜鬼嘢？嗰個女去偷博樂，去馬莎偷太陽眼鏡。屌你老味，次次都係衰啲偷雞摸鼠喎！嗱，呢個世界永遠都係咁噶，衰又唔會衰啲汪洋大盜啊！所以你做衰嘢咧，一係就去做啲大單啲啊，等於上次嗰個私家醫生，屯門醫院嗰個急症室醫生㗎。屌你嗱，佢咧話説咧就係摸撚咗人哋個波，你有冇睇嗰單嘢？有話説咧條僆好似12歲，咁咧12歲就有急症室就話肚痛，咁咧個醫生就叫佢你揦起件衫睇下個肚啦。佢報紙就寫咗件連身裙，我一諗起連身裙諗起咩咧？校服。第二樣嘢就諗起嗰條女一定好撚打波，如果唔係好撚打波，條女個樣一定好撚傻。咁佢一揦起咧就揦撚，叫條女咧連個膊碌都揦撚咗上呢個鎖骨嗰度，咁咧就開始幫佢檢驗啦。咁咧個官咧就話嗰個女仔非常之咁口供可信，點解咧？佢因為咧個醫生咧試過攞1分鐘嘅時間咧攞個掌心幫佢按摩粒波的，咁呢個肯定唔係檢查嚟㗎啦！你會唔會攞個掌心幫佢按摩粒波的1分鐘啊？但係一定唔係檢查。但係現場有冇護士喺度㗎？就係冇啊嘛！屌，咁咪賴嘢啦！有護士你梗係摸埋個護士啦，有護士
事，你梗係揸埋個護士。真係瀨嘢，即係咧，你睇下就係，即係嗱，醫生呢下咧佢真係走火。呢個咪笨柒咯。呢個走火，即係佢嗰時候，喂，你現場已經人哋揦高咗件衫，你睇到，嗱，你呢啲走火你就情有可原啦，你都知道佢點解走火啊咁樣。但係，喂，你睇下嗰條友嗰條神棍擺到明係度條橋，講出嚟都驚俾人笑。然後佢講。但有點喎？嗱，呢下好嘢，即係咧。佢屌撚咗成9次，所以咧，我覺得咧，屌撚到大肚先。做親呢啲壞事咧，一定係要睇時機。咩意思咧？就係一定係嗰個，因為嗰個校工已經知道咗個女仔話撞鬼啊嘛。係。於是介紹個人俾佢，咪增加咗個可信性啦。係。所以咧，有時咧，下次線人哋嘅時候，我講一單嘢俾你聽。話説咧，我當年咧就有個黐線佬咧就入咗嚟我哋間房喎。咁咧個黐線佬個老豆咧就有水嘅，即係真係有錢佬嚟嘅。咁個黐線佬咧就喺即係某大即係專上學院度咧就讀大學嘅，咁咧就話自己撞撚咗鬼。咁